本之旅裏邊拍翻啲片俾大家睇下。大家咧都可能見到我咧咁耐咧，點解冇拍片咧？因為咧呢排咧就係即係有啲事啦，比較忙啦，同埋就係因為學業啦嗰啲嘢。咁嚟緊放假咧，都會拍多啲打機嘅片啦。係啦，同埋之前 Minecraft 完咗咧，就會繼續拍翻。係湖定唔知海，係勁凍啊！而家成面係吹起晒嘅，係先教翻。咁咧之後咧，我諗住除咗拍 Minecraft 啦，咁我都會開始拍電腦版嘅 PC 啦，之後嘅全民槍戰啦。咁最近怪物彈珠咧，我又玩翻，咁個仗咧就唔同啦。咁可能打啲關卡咧就拍俾大家睇啦。幾日咧，我咧就翻去即係東京嘅市中心嗰邊啦，咁就會去到台場啦。咁到時咧都會拍一拍片嘅。咁我台場就會去買啲高達啦。咁我反正就中意高達嘅。Hello YouTube， 咁啦，啱啱咧就去咗個箱根園啦，咁就係嗰度行完之後食完嘢啦，咁而家咧就回程啦。大家睇下嗰度嗰架係海賊船係咪咧？應該係啦，係啦，而家回程啦。講翻啱啱頭先啊，咁咧就話我會拍 Minecraft 電腦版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睇住片啦，可以見我玩邊一個嘅組模啦，或者玩邊個系列啦。咁咧就會抽個留言睇下啦。如果冇咧，就自己揀。
咁同埋咧，聽日就會去第二度啦。咁到時咧會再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咧嘅目的地咧就喺前面嗰個岸啦。大家睇下啦，依家未係好明顯，打一陣再 zoom 俾大家睇啦，zoom 大啲。咁係啦，就喺呢度附近啦。咁呢度就座山啦。咁同埋日本好大啦，今次咧就係去東京呢一 part 啦，東京呢一 part 咧都好大嘅，咁分咗好多部分啦。咁咧呢幾日咧就會去一啲郊區嘅，比較郊區嘅。咁過多2-3日咧，再去翻市區嗰邊啦，就啱啱話台場啦。咁同埋會去秋葉原啦，去買一啲動漫啦，因為嗰度係多好大型嘅，成條街都賣電器啊、遊戲啊、漫畫啊、動漫啊嗰啲 figure 嗰啲。咁到時咧就去嗰買啦。大家聽到啲風嘅聲好大風。係呢度湖嚟嘅，就係啱講咗啦，係啦，嗰度啦，我哋個岸咧嗰邊啦，大家望到可以。主要仲有角度俾大家睇，嗱，我都係啦，嗰度就我哋目的地啦。哇，好大風，落翻頂雨先。咁同埋咧 Minecraft 如果你係用 Android 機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試下咧，喺 Play Store 咧單一個咧個 app 咧就叫做Multiple Player for Minecraft 嘅。咁咧嗰個咧就係可以無論你幾遠咧都可以連到機嘅。係啦，咁樣啦。好多地區啦，咁我咧就係東亞洲區嚟嘅。係啦，
船都差不多啦。咁好啦，下集